一輪啊，我呢輪咧最多你係喺深圳書城咧買咗200幾套嗰啲 DVD， 我哋鬥起。呢個位咁優質啊！神龍猛虎咁關。冇神龍猛虎仲唔入流？唔入流。神問地啊嘛，唔係咩睇啊喂？哇！呢個好幽靜㗎嘛。唔係呢度廁所嚟㗎，係咩？有廁紙㗎？有。我哋唔會落到商場㗎係嘛？本地旅遊啲人窮咗冇錢先本地旅遊啊嘛，有錢個個想去遠啲㗎啦。你遠啲未必好㗎，你睇下單嘢先啦。都好近啫嘛，幾日就去到，即係大港呢度都遠啊嘛。咁啊，我帶嚟張大旅一日遊啦。後面路啊，攞一攞。我同你一樣要諗下嘢，我冇實嗰個名。中國我老生常談啦，中國太多人啦，正確啩？點解？好難控制到㗎。跟住你上嚟咧，我哋唔能收拾唔到啲殘局啊！你睇蘇聯一個斑板㗎嘛，即係可以放咋，當同瓦解樣啊！淨係睇蘇聯個斑板嘅，我唔得睇其他嘢。咁咪落嚟睇啦。唔係啊，我哋講電影唔好講政治，講政治唔好講政治，一定要有個高有個低嚟講嘅先講嘅嘛。我哋講電影，我哋講。唔係中國人最緊要個鼻係嘛？定最兩個鼻啊？唔係一定係中國人，我個人個人呢個鼻好緊要。我哋中國人個鼻咧就係有冇咁扁咗少少。而咁多個之中最高就係阿隊長，所以最好睇就係佢。係最好睇佢呢個事實。喂，咁阿 Vinny 一個咧？Vinny 嚇 Vinny 又同你同種㗎？唔同種嘅喎。我以為你查過㗎。你同 Vinny 打下招呼啊！喂，而家影低㗎。佢好。而家佢哋只嗰度避險啫嘛，佢冇話諗住咩大政府啊搞香港，有啲嘢就係銜接，你記住，你就銜接香港嘅過渡，唔好俾個中怕者啊！所以我冇做咪，你唔好期望董建華帶到香港做到乜嘢出嚟啊！你一個揾，即係佢能夠可以即係成功交接到即咁幾年間。